首先，你開你嘅 Gmail，然後就開一封新嘅郵件，寄去我蔡豐嘅指定地址嗰度。唔需要有任何內容噶啦，係咁撳傳送。佢問你係咪要傳送冇內文嘅文件，就照去。等一陣之後，跟住你就會收到有關蔡豐嘅軟件噶啦。然後你就另傳點 ASC 嘅附件，記得選擇保存文件喎。跟住你就會見到開始下載噶啦。而另一個做法就係打開有關呢個蔡豐嘅指引，喺電郵上面就會有噶啦。然後就另傳嗰個下載連結，跟住就另傳個檔案，好快就會下載完成噶啦。下載完成之後，就執行蔡豐嘅檔案。佢第一次會問係咪一定要執行嘅，你就選擇係。跟住打開文件，佢會有個安全警告，係咪想運行呢個文件？你就選擇運行。跟住咧，你就會見到開始執行噶啦。你留意就係咧，佢會開始先係 VPN connecting 嘅，呢個係正常噶。如果係能夠成功連結嘅話，理論上應該 VPN 就會成功連結啦。跟住你見到蔡豐3現已連結，就係噶啦。跟住佢就會自己開 IE， 跟住你好快就會睇到我哋自由亞洲電台粵語組嘅網頁噶啦。